總價170萬咧，可以買一個3層嘅大別墅嚇，係帶埋裝修嘅高樓標準嚇。咁面積咧係有200個方嘅，但係你實用到咧可以實用到300個方。天台嘅面積咧大概都接近100個方㗎啦。呢個空間咧就好大嘅啦，呢邊咁大空間，全部都係送埋俾我哋㗎嚇。餐廳咧係做咗一個跳空嘅，咁啊呢個跳空有8米嘅跳高嚇，都 OK 嘅。但係呢個淋浴區咧可能會有少少細嚇，但係工位係咁嘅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D， 今日咧帶大家過嚟睇別墅，攞住少少煙咧都過嚟拍俾大家睇啊，因為價錢咧實在係太平啦。總價170萬咧可以買一個3層嘅大別墅嚇，而且咧係有帶埋天台啊，天台咧都有成8個方可以俾我哋去使用嘅。咁今日嚟到嘅位置咧就係我哋中山嘅神灣，咁同大家睇呢一個項目咧就叫藍灣時代北岸。咁項目咧都係比較大嘅，而且成個項目咧佢係依山而建嘅，大家可以見到後邊咧就係我哋嘅鴉髻山嚟嘅。咁啊成個項目咧都係屬於比較大嘅，佢係分為9期嘅開發嘅。咁佢分幾個區嘅，一個係我哋嘅別墅區，同埋我哋住宅區、公寓區，仲有我哋嘅商業區嚟嘅。咁今日咧重點係帶大家過嚟睇我哋嘅別墅區，但係佢而家嘅公寓同埋住宅都有賣緊㗎嚇。咁啊我哋就講翻別墅先啦。咁而家賣緊嘅呢一個3層別墅咧，總共係有7棟賣緊嘅，係我哋嘅9棟、10棟、11棟、12棟、13棟、14棟同埋15棟，呢7棟就係賣緊嘅啦。咁面積咧係200個方嘅，但係你建築面積200個方，佢實用面積咧有成300個方嘅，即係有多咗100個方係送俾我哋免費去使用嘅。咁呢一個項目咧，佢其實周邊嘅配套啊，同埋我哋正門口咧就係我哋嘅1+1超市，而且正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街市啦，即係你平時中意買啲餸，咁啊就可以行路去對面買，都係好方便噶。咁啊呢度衣食住行就 OK 噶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廢話就唔多講，重點咧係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呢一個3層嘅大別墅究竟係點樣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到咗12棟嘅上疊呢一度啦。咁先睇嘅呢一個咧係302，係帶埋裝修嘅高樓標準嚇。咁面積咧係有200個方嘅，但係你實用到咧可以實用到300個方，即係有100個方咧係額外贈送俾你噶嚇。咁01同埋02佢其實係一樣嘅，就係徑向嘅啫。咁就睇你自己點選擇噶啦。咁啊，首先咧睇翻門口呢一個位置先。嗱，門口呢一個位置咧就係贈送俾我哋嘅。咁你到時擺啲嘢或者喺呢一度做排鞋櫃都得，都冇問題嘅嚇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可以入嚟睇下，因為我哋呢一個咧係裝修嘅高樓標準，咁入邊咧仲有少少手尾執緊嘅，可能會有少少亂，大家就先睇下嚇。但係到時執好就好靚係啦。咁啊，首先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玄關位啦。咁啊，左手邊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。咁廚房咧佢而家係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。咁如果咧你想做封閉式有通門嘅，咁啊到時可以同我哋啲裝修師傅講，佢幫你做埋個通門嘅，就變成封閉式。咁如果係做開放式會比較開闊啲咯，係嘛？咁啊過嚟呢邊咧就有一個生活露台。咁呢一個生活露台咧雖然唔大，但係咧佢有就係會好啲嘅，即係會顯得成個廚房會光猛啲，即係唔會話咁黑咋嘛。咁啊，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間工人房。咁呢間你做客房都得，做工人房都得，而且佢入邊係有窗嘅嚇，都 OK 嘅。咁啊，跟住過到嚟咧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我哋嘅餐廳啦。咁啊，左手邊呢一度咧就上去我哋2樓同埋3樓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咧仲做咗一個可以做個應該嗱，到時呢度仲可以做個雜物房嘅，下邊仲有空間嘅嚇。咁佢其實啲空間咧利用得就會比較好啲嘅。咁啊，再過嚟左手邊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工位啦。咁工位咧，係咯，呢邊係一個雜物房嚟嘅。嗱，可以睇下。係嘛？咁啊呢邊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。咁公共衛生間都好大嘅呢一個位置。咁啊做咗公室分離啦，入邊係淋浴區嚟嘅。嗱，你可以睇下。但係呢個淋浴區咧可能會有少少細嚇，但係工位係咁嘅啦。嗱，咁啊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啦。咁啊餐廳咧係做咗一個跳空嘅。咁啊呢個跳空有8米嘅跳高嚇，都 OK 嘅。咁啊呢邊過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啦。咁客廳整體嘅開間咧係有做到6米嘅嚇，就會比較舒服啲嘅。而且咧佢呢度仲有一個陽台，咁啊成個睇起身會比較光猛啲嘅。咁可以出嚟睇，咁啊睇出去咧基本上都冇遮擋嘅啦 ，OK 嘅。因為我哋係上疊嘛，反而上疊佢睇起身會比較舒服嘅，即係好似啲空中小別墅咁樣嘅。咁啊跟住咧帶大家上去我哋2樓睇下嚇。咁啊呢邊上去2樓，因為佢總共咧有3層嘅，咁啊2樓就會比較多房間，咁啊3樓咧就係我哋一個天台嚟㗎啦。咁啊上到嚟咧，佢2樓就係分兩邊嘅，左手邊就係我哋主人房，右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客房。
咁啊，首先睇翻呢一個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工位啦。嗱，呢個工位洗手台非常之大嚇，呢個空間其實就 O K 嘅，比較舒服啲。咁啊，呢邊就係我哋嘅，我睇下先。哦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啦。嗱，呢個睇下呢個洗手間 O K 嘅。咁入邊淋浴區嘅位置都 O K 嘅，但係呢一間咧係黑廁嚟嘅。呢一間因為二樓佢呢一個位置冇窗嘅，咁會爭翻少少啦。咁啊，再睇翻我哋啲房間，佢啲房間反而 O K。因為房間咧，佢每一間咧都好光猛嘅，而且佢呢一個位置咧都有少少一個飄窗嘅位置，咁你到時可以擺啲嘢或者做乜都得啊，係咪？咁啊，呢邊仲有多間客房嘅，佢啲房間就唔大嘅，反而而且呢度仲有一個細陽台喎，你睇下 ，OK 嘅啊，反而佢呢啲咁嘅細房入邊仲有啲陽台喎，我覺得係好嘅嚇呢啲。會比較舒服，我比較中意有啲小露台咁樣嘅，比較 OK。咁最後入嚟呢間就係我哋嘅主人大套間啦，呢間套間就不得了，好大嘅。嗱咁啊，呢度首先就係我哋嘅哇，你可以入去睇下嗱，呢一個位置超級大嘅，嗱 OK 嘅喎，呢一個位置公室分離嚇。咁啊呢邊就係我哋，但係淋浴區就會細咗啲啦。佢淋浴區同我哋一樓嗰間一樣係會有啲細嘅，但係佢呢一個公共位置就比較大啊。咁啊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咧就 O K 噶啦，嗱超級舒服。呢邊咧到時你可以做成排嘅衣櫃，咁呢排衣櫃交落係冇嘅嚇，所以我哋到時自己做嘅。咁呢邊咧係擺咗一張2米嘅床，嗱生邊落床仲有咁大嘅位置，咁而且佢仲有一個陽台啊，可以出嚟睇下。嗱呢一個陽台都超級大噶。係嘛，好舒服嘅，而且好光猛嘅。你平時喺度擺張台啊，喺度飲幾杯酒啊，或者飲下茶都得 OK 嘅。呢間主人房就真係舒服啦，夠大嘅。咁啊，最後咧，我哋帶大家上去睇我哋嘅天台係點樣嘅嚇。呢一個天台咧就比較舒服嘅啦。你平時咧中意 BBQ 啊，咁啊就可以同啲朋友喺天台嗰度都 OK 嘅，聚下會啊，乜嘢都 OK，好舒服嘅。咁啊，上到嚟咧，佢呢度就幫我哋做咗啲玻璃嘅咁樣，但係呢啲係冇噶嚇，呢啲有冇啊？呢啲一陣先去問下，唔知有冇？我估應該係冇嘅，呢一啲要我哋到時自己做嘅。但係呢個空間咧就好大嘅嗱，呢邊咁大空間，全部都係送埋俾我哋嘅嚇。因為佢3樓咧，佢上疊咧佢就會多一個天台位置，嗱呢邊仲大，嗱。呢一個位置嗱，全部都係我哋可以用嘅。咁呢啲上疊咧，睇起身就會比較舒服嘅啦。因為咧佢有多個天台俾我哋可以去使用嘛。咁啊呢個天台都夠大啦。咁個天台嘅面積咧大概都接近100個方嘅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200平方嘅上疊啦。咁實用面積咧係有300個方嘅。好啦，咁面積就同大家睇完啦。咁我本人比較中意咧，就係嗰個天台啦。嗰個天台就真係舒服嘅，因為平時我係中意同啲朋友去聚會啊，或者平時中意燒烤咁，呢啲天台咧對我就比較有吸引力噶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呢個天台就會比較好啲噶啦。但係咧，佢嘅房間可能做得有啲細，你有冇覺得有啲細？因為我覺得2樓嗰2間客房咧會細咗啲，但係主人房係 OK 嘅。係嘛？2樓嗰2間就真係會比較細嘅啦。如果會再大翻啲會比較好嘅。反而1樓嗰間客房，我覺得係比較大嘅，即係比2樓嗰2間會比較大嘅。咁我哋重點咧都係講翻價錢啦。咁啊價錢佢有分2種價錢嘅，一種係帶精裝，一種係帶係無批嘅。咁我哋先講翻精裝嘅。咁啊精裝咧就係我哋啱先睇嗰間啦。咁啊總價咧就係170萬，首期咧就係25萬。1個月只需要供6000蚊咧，就可以攞低呢間係帶精裝嘅啦。咁如果你唔中意裝修，想要自己搞嘅，咁啊可以揀翻無批。咁無批嘅價錢咧，大概就係140萬。咁啊首期就係21萬，首期其實就同裝修係冇咩區別嘅。咁啊月供咧就大概係5000蚊。咁啊呢2個價錢就睇大家點去揀啦。如果即係唔想咁麻煩，咁啊就可以揀佢開發商嘅裝修。咁如果即係自己有想買翻嚟自己再去重新去設計啊，重新自己想點整，咁啊就可以建議買無批啦。因為佢有2種咧可以揀，就比較靈活啲噶啦。咁啊就睇翻大家點揀啦。咁啊今一期咧我哋就講到呢度，我係阿 D，我哋下期再見。